大家好，我係陳 Sir。咁咧嚟緊考試咧，我哋剩翻唔係好多堂就考試啦。咁啊，仲有2課未教咯。咁所以咧，而家會拍啲片咧，同大家講翻啲考試嘅內容啦。咁第一條影片咧就會係出咗6 exponential functions 裏邊第一 part 嘅 law of rational indexes。咁呢條跟住咧會拍5個影片嘅。第一條影片嘅目標咧，我哋會睇下咩係A 嘅n over n 次啦。咁啊，第一個 objectives 啦就會係 definition of a to the power n over m。好啦，咁咧喺你嘅數學書裏邊啦，第6.5頁咧，咁其實都有介紹翻個 laws of rational indexes 嘅。咁咧呢度有2個綠色嘅框框啦，就講翻呢個 A 嘅 n 分之1次同埋 A 嘅 n 分之 m 次嘅意思係乜嘢？咁睇書咧可能會比較困難啦，咁啊得啲代數，咁所以咧我都準備咗一啲數字咧俾大家去了解下咧佢係做乜嘅。咁咧你會見到咧，我而家寫咗大家可能熟悉一啲嘅數字喺度啦。2嘅 square 咧係4啦，5嘅 square 係25啦，呢啲大家都應該熟悉咯。咁頭先就大家都應該熟悉嘅就係2嘅 square 係4嘅時候咧，咁4嘅square root 啦就會去翻2啦，25嘅 square root 咧會去翻5咁樣咯。咁但係平時咧個 square root 嗰度咧個2咧就唔寫嘅。因為咧用開係 square 啦，同埋 square root 咧，咁個2就可以唔寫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我哋高次方程啦，咁下邊嘅例子咧會係2嘅4次咧係16。咁我哋想揾翻叫做第4次方根啦，或者係 fourth roots of 2。咁咧英文係 fourth roots of 2。咁啊點樣去表達咧就會係咁樣啦。咁都係寫翻個根號咁啊16啦，然之後左上角咧就寫翻個4次。咁呢個4字咧，咁就應該要細隻啲咧，升喺左上角嘅，同平時寫開啲次方啦。2嘅4次寫喺右上角咧，就啱啱個位置咧就對調咗啦。咁所以咧，the fourth root of 16係 is 2。咁咧16嘅4次方根係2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平時我哋計數咧都好少用個平方根啦。計數嘅時候，通常係表達佢係根號嘅時候咧，我哋先會用個根號去表達啦。咁但係我哋計數嘅時候咧，通常都唔會用個根號去計數嘅。咁點樣做咧？點樣可以唔用根號又表達到相同嘅意思咧？我哋睇睇呢一個例子啦。咁咧其實咧就會係3嘅5次咧係243啦。咁然之後咧243嘅5次方根係3啦。頭先就講啦，點樣可以就唔用根號表達相同嘅意思？我哋睇下下一步啦。咁咧其實咧就會喺左右兩邊啦都乘翻1/5次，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咧左手邊左方嘅3嘅5次再乘1/5次咧就變咗3嘅1次啦。然之後咧243嘅1/5次咧就係右方啦。然之後咧就會得到咁樣咯。咁其實咧就大家都見到啦，而家咧5次方根 fifth root of 243同3係一樣嘅。然之後呢邊呢個3咧亦都係等於243嘅1/5次。咁所以咧其實就得到個結論咧就會係243嘅1/5次咧就會係5次方根嘅243次啦。咁所以簡單啲去睇啦，平時如果你寫答案啊，做一啲想靚仔啲咁樣寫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就會寫 A 嘅 n 次方根啦，n root of A。然之後咧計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哋就會寫翻個次數咧係一個分數去表達啦。A to the power n 1 over n。A to the power 1 over n is equal to n root of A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書裏邊咧仲有啲嘢咧係咁嘅樣嘅。咁所以簡單啲講咧，如果個見到條題目咧係用個根號表達啦，呢個咧個次方咧就會寫分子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個 n 嘅根號 n 次咧就會寫分母啦。咁呢個咧就係rational indexes 個負號嘅表達啦。
咁啊，右手邊呢一個咧，我哋通常咧就係睇題目嘅時候會見到咁嘅樣咯。然之後咧，我哋計數嘅時候咧就會用呢個份數嘅次數去計數咯。然之後咧，答案咧用份數表達就 OK 㗎啦。好，呢條影片講到呢度，咁跟住咧就會有其他影片咧講頭先嘅一啲 examples。